呢度開始多人啦喎，但係都多唔過琴日西湖路。琴日西湖路好窄嘅，可能得呢度一半都冇啊，俾人行嘅。幻影啊，叫做一個海咁，係搞翻啊！仲有財神出巡添，大家掛住影相。佢哋幫佢保存，就係呢度啦。算平定算貴啊？佢唔係炒嘅，幾毫子一支？唔係啊，係30蚊一盒啊！呢度啊，5蚊一支啊！仔最火爆。哇，做唔停啊，老細！觀眾大家好啊！我所在位置彩虹橋地鐵站 D 出口。今日咧同上一集預告過嘅一樣啊，我哋嚟行荔灣路花市。咁荔灣路花市有同西湖路花市有咩唔同咧？西湖路花市咧就係最初開始出現花市嘅地方，花街嘅地方。咁啊，但係荔灣路咧就屬於荔灣老城區，同埋呢度係會好行啲嘅。如果你話西湖路花街咧係真係好多人嘅話咧，小朋友啊長者其實唔係好適合。但係荔灣路就唔同啦。好多小朋友嚟呢度行嘅，今日帶大家睇下，見唔見到前邊有全季酒店？之前我嚟西華路拍攝影片嘅時候，不停同大家講，大家如果翻到嚟行花街，住呢個酒店啦，好㗎，咁啊真係唔係講笑，我先嚟查過啦，450蚊今晚，而家都仲有房啊，係而家，大家記住，今日係星期六嚟㗎。至於呢個咧就係大家最期待嘅，舊年係一個好似壇罐嘅花樽，今年咧就變咗一匹駿馬啦，型好多。哇！另外荔灣路嘅花市咧就唔係好長嘅啫，就冇西湖路咁樣有一個十字，但係呢度最大嘅唔同咧就係會多咗好多美食。係啊，有美食啊！嗰啲外地遊客嚟到最高興㗎啦，鮑汁紅燒乳鴿39蚊，掛住咁樣食㗎喎。黃金鴿啊，原來係好出名㗎。現場食乳鴿，哇！荔灣啊，真係唔正。係啊，其實喺北京路咧、西湖路嗰個花市咧，佢係唔準有食物進駐㗎，即係淨係得嗰幾間賣雪糕同埋牛奶嗰幾間鋪頭可以賣食嘢嘅咋。但係咧，荔灣路呢度就唔同啦，現場煮啊，好唔好食係你嘅事，你中意啊，起碼有。又或者呢度會有，係啊，荔灣梗係要食㗎啦，魚蛋啦，係嘛？小站都唔掂啊！甚至乎章魚小丸子咧，同埋個價格都唔係好駭人聽聞嘅，仲有蘋果賣添。現場賣蘋果，呢邊咧就係會有啲小販喺度賣下一啲賀年嘅物品啦。咁嗱，好老實講啊嚇，佢哋係無牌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佢哋係唔會驅趕佢嘅。但係你唔可以賣其他同新年無關嘅嘢，而且好多都係小朋友喺度擺檔㗎。咁啊，都係鍛鍊下啲小朋友社交能力嘅啫。咁啊，賣呢啲好多好得意啊，買馬仔啦，咁啊小朋友買，小朋友賣，好有趣啊，都非常之多人。呢度冇北京路。係冇北京路咁窄㗎嗬，北京路係好窄㗎。然後咧就攞晒佢啲玩具出嚟賣咗佢嘅，真係㗎，有啲係會攞自己啲玩具出嚟賣嘅，咁啊忍痛割愛嗰種咯，係啊。好開心啊！咁啊，同埋咧都會有人 cosplay 嘅，即係着下啲古裝衫咁咯，有啲喺度化妝啊。咁當然啦，亦都係會有啲大牌子嚟到呢度擺檔嘅，譬如話兩間好出名嘅快餐店之類啦。不過好老實講啊嚇，今年呢啲餐廳即係賣食嘢嘅地方咧，不是咁精彩，冇往年咁精彩，全部都係呢啲真係冇乜興趣嘅，好老實講啊！黑松露亞麻紫仁餅個名就長啦。咁其實前面仲有多啲好嘢嘅，呢邊咧就賣緊啲吹氣公仔咯。不過咧香港觀眾應該都知㗎啦。嗱呢啲咧係唔入得地鐵站㗎，咁啊千祈唔好買完開心完之後就
喊晒咯，搞到仲有即席寫揮春添，好多啊！我啱先行過啦，係用蒸籠蒸出嚟嘅。幾靚喎啲字寫得。軟軟熟熟切。講翻下啲酒店啦，點解會啲酒店咁平咧？其實呢一行咧都幾間酒店啊，嗰度有漢庭啊，漢庭前邊又有另外一間啊，所以佢唔會貴得去邊嘅。之前同大家講酒店嘅時候咧，可能大家都不以為意啊，係嘛？而家就知道，係真㗎咯喎！荔灣路花市最好睇嘅就係呢一樣嘢啦。佢係會比較平民化㗎，唔似西湖路咁咧，好多大牌子進駐啊，國企牌子啊，好似要展示自己咁咯。咁但係荔灣路花市就唔同，就係平民喺度賣，咁啊亦都唔會話發大財嘅，所以咧管理部門咧亦都唔會過多干預咯，因為只要唔好太離譜就得㗎啦。企翻喺呢條白界後邊。好開心嘅，朋友喺度賣晒自己啲玩具啊，係嘛？呢個都唔係自己啲玩具嚟嘅。又或者隔離呢度係賣盲盒咯，有妹妹喺度賣風車看檔㗎，好開心嘅，賣風車。係啊，甚至乎攞啲蘭花出嚟賣嘅。後邊呢度係賣緊揮春咯。賣啲公仔咁，好有趣。好似呢邊仲多嘢睇啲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冇咁窄㗎，西湖路唔得㗎。至於呢邊咧，老實講啊嚇，冇乜必要睇。今年呢樣做得差咗，前面會好啲嘅，但係其實都大同小異咯。就精彩啊！呢邊睇下啲小朋友賣佢嘅各式各樣都有唔同嘅。至於呢邊咧，就大魷魚啊，大魷魚冇必要嚟呢度食啦，同埋大肉串咯。個鏡頭過嚟呢邊就有趣啦！呢啲掛住翻屋企咁啊，明年啊會大吉大利啦嘛！小朋友真係一啲都唔怕醜喎，呢樣幾好㗎。我個仔又每一年都係會見到呢啲情景啊！試過有一年咧，會再有細啲嘅小朋友嚟啊，跟住一路喊住一路企喺度嗌叫賣，好有趣嘅。呢邊咧就係均安正住，外地遊客會中意嘅，但本地遊客就不必了。度賣汽水啊，賣汽水啊，後邊係賣咩啊？雀仔啊賣。今年咧興呢一款啊，有個串嗰個串住嗰啲糖佬咁，有個福字喺上邊，都好靚。琴日我哋見過啦，9蚊9喺北京路。至於後邊仲賣埋自己嗰啲公仔添喎，一於賣晒佢啦。今次應該唔係自己玩剩嗰啲嚟嘅。大家過嚟睇下呢邊啦，有啲咩食啊？順德撈魚皮25蚊，均安魚餅20蚊，有7個，同埋陳村粉啦，10蚊一份，雙皮奶都有啊，13蚊一碗。咁啊，竹蔗水可能係會受歡迎啲。另一樣咧，今日非常之熱，甚至乎我覺得比琴日仲要熱添。據聞去到大年初2會降溫啊。女都話：如果咧想嚟食咧，就嚟荔灣路；如果想去行、想去買咧，就去西湖路。但係好行啲㗎，連 BB 車都推得到入嚟嘅，又或者可能有啲不便出行嘅長者啊，推埋輪椅都冇問題嘅。琴日我喺西湖路見過咧，如果真係推輪椅係會好吃力嘅。呢度就好舒服啦。朋友繼續賣利是封咯，今年可以發個大財啊，小財咧。全部都霸佔晒啲位置。哦，好啊，小朋友咧，佢係要講粵語㗎，因為佢即係始終都唔係好熟練啊，但係佢都係講粵語非常好。然就食，哇！15一瓶，25两，不加水不加糖。食多次。
過去2年咧，呢度啊叫做美食花街啊，大受好評啊，但係而家變成咁嘅，呢個希望明年好翻啲咧。我有一個同學咧住喺呢度附近，佢都行過呢條美食街，佢話呢個最好，呢個雅江燒雞翼係最好嘅。好似順德嗰個啊，嚇！雅江燒雞翼同埋烤鰻魚，烤鰻魚佢冇食，佢食燒雞翼嗰個食家嚟嘅。邊吸引啲？哇！嗰隻鵝喺度轉個頭啊！前邊呢位女士咧，其實就係管理部門嚟㗎。咁佢唔會喝斥你叫你走，佢就係會睇下擺好啲啦，咁就得㗎啦，冇嘢嘅。OK。哦，呢個妹妹扮利是封添喎。哦，妹妹叻喎，幾開心。呢邊就仲有化州吉紅啦，手工油角呢個似樣啲啦，呢個係18蚊一斤，唔算太貴啊嚇，同西朗市場差唔多嘅都係。仲有牛筋丸啦，同埋油甘汁咯。你班費啊，所有會啊。小朋友咧想買嗰個抽獎嗰張貼紙嘅，3蚊一次。佢喺度扭計叫個媽媽買，但係個媽媽梗係唔想買啊。咁就喺度扭計中。最吸引我咯，68蚊一個算一個，可以啊。至於隔離呢度就烤雞翼，12蚊一串，係一隻應該係。一隻慢慢進入多人嘅區域，亦都開始多翻啲咧大牌子出現啦。譬如前邊有米芝蓮餐廳啦。今日行到去前邊啊，呢條路嘅花市。係荔灣路嘅花市咧，就唔會有西湖路咁長嘅。正門喺中山路嘅。係，佢嘅正門就喺中山路與荔灣路交界嘅咯。咁啊，呢度開始見到。啲官方牌子啦，哦呢個得意啊！我係呢個啦，呢個油桶啊，佢假裝成為一個大灣雞啊！喺社交媒體都見到佢嘅，好得意啊！大家都買同佢影相咯。郵局嗰啲紀念品嚟㗎。周邊。嗰個嗱買個電雞翻去又得啦，係咪？燒臘啦。燒臘係裡面係有明信片啦，哦有明信片，哦。集章本啊，仲有個集章本。正喎。嗰個車可以。30到38一個嘅公仔。公仔都唔錯。好有趣。呢個係官方嘅，係郵局嚟嘅，中國郵政嚟嘅。仲有得閒飲茶嘅模仿袋啦。上邊就有一個馬啦，今年馬年啦。係郵局㗎。郵局嘅，係仲有郵票咯，郵票嚟嘅。大家幾耐未玩過郵票咧？呢個就係今年嘅馬年郵票，以前仲要廣惠路排隊買嘅。以前我哋間公司嚟。呢度咧就勁啦，就係夢想嘅地方，賣夢想嘅地方，冇錯。隔離咧就寫緊大字。呢度開始旺啊！呢度係寫大字嘅，哇！老師傅幾靚，寫得啲字。呢個係荔灣區中醫院啊，即係前邊嗰度咯，係嘛？係啊。荔灣區中心醫院更正。荔灣中心醫院。仲有啲中學生，因為佢哋已經放假㗎啦。咁放假咧就過嚟義賣，同琴日一樣。呢個係廣州市第4中學，荔灣區都算係名列前茅嘅學校嚟㗎。喺度義賣嘅，賣啲公仔喎，好嘢喎。咁至於琴日去到西湖路咧，就廣州2大名校就係、大家估係邊個？呢度就係4中啦，應該係省實同埋執信中學都係越秀嘅學校嚟㗎。有幾多個學生？仲
仲有賣雞公欖，係啊，雞公欖啊！大家有冇食過雞公欖？知唔知咩雞公欖啊？你又知唔知咩飛機欖啊？我就見過，未食過飛機欖。化痰止咳啊！呢個喺度試食咯。好，咁多檔就係呢檔最吸引到廣州人。80蚊兩罐。荔灣都好多細路仔嘅。到碼頭送小公主，好歡樂啊！邊度啊？BB 啊，荔灣路花市開始多人咯喎，非裔人士都有咯喎。咁啊，呢度係賣咖啡嘅。咁啊，前邊就開始會有翻一啲賀年嗰啲掛飾賣啊，慢慢行，慢慢會見到前邊咧，仲會有桔賣添㗎。呢度開始多人啦喎，但係都多唔過琴日西湖路。琴日西湖路好窄嘅，可能得呢度一半都冇啊，俾人行嘅。10蚊啫喎啲揮春啊，絕風車。呢度啊，西湖路咁多人啊。先頭咧，我喺前面行過咧，仲見到大灣雞，唔知今日有冇機會遇到大灣雞？呢個係賣牛奶嘅，扮到一個牛奶公仔咁。10蚊好靚喎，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啊！呢邊開始，個個都係帶啲小朋友嚟玩㗎，係啊。同埋咧，呢度啲樹啊冇荔灣路冇西湖路咁密咧，所以係空氣會更為流通㗎。呢個係賣咩啊？哇，好靚仔喎！究竟嗰兩個 model 喺邊度嘅咧？呢邊又賣緊風車，喂，狗仔，狗狗添，狗狗啊，任魔，帶佢行花街啊！哇，小朋友夠膽喎，真係叻嘅。反而狗狗有啲怕醜咯。荔灣花市呢啲嘢唔貴喎，你睇下10蚊、20蚊、28蚊都有喎。但係我哋行過咁多花市咧，即係一得路冇得講啊！嗰啲係批發嘅，呢度係真係算平㗎啦。呢個係放馬過嚟，今年馬年冇錯。嚟翻到好熟悉嘅地方，我哋嘅影片咧，其實大多數咧都係喺荔灣區拍攝嘅。雖然我係一個越秀區長大越秀區人，但係其實咧對荔灣區感情仲多。呢個係舉咗隻咩出嚟啊？個碼頭嚟㗎。幸福加碼，有趣喎。幸福加碼。有嘢食啦嘛！舊年荔灣花市都係會有好多更知名嘅餐廳啊進駐到呢度，先唔好講佢賣嗰啲嘢係受唔受歡迎，但係都係大餐廳。但係今年係真係少咗好多，好多都唔係好熟悉嘅。但係賣翻都係啲賀年嘅禮品咯，仲攞啲明星嘅樣出嚟賣喎。大家認得幾多個？你又覺得邊個最靚仔？哦，梗係歐陽震華最靚仔啦，係咪？財神嚟㗎嘛，佢演。終於揾到啦，30蚊一盒啊！官方炒賣啊，咁犀利！30蚊係一盒啊！我要睇下先得，官方賣嘅喎呢個係，賣緊啊！咁我覺得都係要買一盒㗎，30蚊都。
哦，30蚊佢係咁樣一盒裏邊係有5盒嘅，啊6盒嘅。白切雞味牛奶5蚊一盒，官方嘅，唔係炒嘅。5蚊一盒啊，咁啊真係又平。又算平定算貴啊？佢唔係炒嘅。幾毫子一支？唔係啊，係30蚊一盒啊！呢度啊，5蚊一支啊，有貴啦嚇。5蚊一支，5蚊一盒梗係平啦，平到都唔夠膽飲。飲咗一啖，走去掠咗佢，死咯！完全飲唔落，真係呢啲係屬於即係嗱，你大家應該食過白切雞㗎啦，嗰兜薑葱咧，咁啊溝咗啲牛奶咯，完全飲唔落啊！佢就已經喺度嗌緊，完全飲唔落，攞曬落個垃圾桶度啦。冇辦法溝一埋，好難啊嚇！佢掉咗啦，真係好奇怪嘅。好彩冇好似琴日咁樣排隊買嘅，太搞笑啦！我話未飲過咁難飲嘅牛奶。我真係飲過。行啦，佢攞住啲牛奶請人飲啊！追住人哋，叫人哋試。哦，好啊，隨便攞，隨便攞。抽財寶咪就係我自己又要。好搞笑啫嘛！捉咗佢話佢非法擺賣啊，得啦嚇，捉你㗎咯喎！我留翻支俾個女啦。我留翻支俾個女啦，好啦，好啦。我估個女都唔會飲，咁我哋繼續行啊嚇，嗰個好多白切雞嘅味。白切雞喺個口度。係啊。散唔去啊，大佬。佢係一個好完美嘅營銷，但係產品就一般啲㗎啦。大佬，你整啲好飲啲啊！係好奇怪。啱嘅。我哋繼續行。其實你應該加薑啊，薑味嘅奶啊。我哋繼續行啦。呢度係月陳記啊，睇唔睇到啊？隔離係益力多啊。月陳記嘅，大家知唔知咩月陳記先？係嗰個食可能話俾海鮮奶啊，就係嗰個海鮮粥嗰度咧。呢個不過好似佢哋賣嘅嘢同海鮮粥冇乜關係喎。但係點都好啦，有參與就係最好嘅。隔離就係益力多。我嚟到呢度啊，見到啲贊助商名啊，係。即係啲贊助商。餐廳而家係5點半啦，已經等位咯喎。坐喺門口食啦，已經。要坐喺門口食啊，食緊添咯喎，食完繼續行花街喎，幾好啊！喂，佢呢個全年無休咩？全年無休，不單止仲要全年都係咁嘅特價。落啊，直落啊！佢有啲唔得㗎啦，已經貼住張紙嘅電飯煲魚價，但係都好食嘅。先見到有桃花啦，今年第一次見到桃花，呢度有得賣。聽講咧，今年桃花失收啊，咁啊，所以可能價格係會貴啲嘅。而且咧，見到都唔會有好多檔有得賣。咁喺廣州咧，最多賣桃花嘅咧就係石馬桃花。咁以前咧，大家就好似咁樣，阿靚仔咁樣捧住個桃花就翻屋企嘅咯。而家就少咗好多咁做嘅。咩花骨啊嗰啲嘢有啊，跟住佢帶上高鐵咁。帶上高鐵翻去外省啊！哎呦，咁要好中意先得啦。呢度係賣蝴蝶蘭啊！呢度係哇咩色都有喎，白色好優雅。咁佢係會俾個網你網住嘅，唔好打爛啲花朵㗎。同埋5代同堂咯。另外咧都係會有人嚟買嘅。咁另外仲有啊，喺呢度咧都會撞到熟人嘅。先頭啊撞到我媽個舊同事啊，不過就冇打招呼咯。哦，好多桃花喎，又唔係好似我先頭講嘅咁喎，好多喎。佢下邊要有啲藥水養住㗎嘛，水嚟㗎咋？咩價錢咧？冇寫。呢個有寫。呢個係蝴蝶蘭50蚊，50蚊係一槍啊嘛，一盤。50蚊一盤。佢唔止一槍嘅，一盤係有3槍，開晒㗎啦。
仲有幾個冧未開。都幾多喎，桃花都幾多啊！我之後仲話冇桃花檔喎，不是的。咁你呢個區域就真真正正係行花街㗎啦。以前就賣花嘅，就真係我哋行花街，但係慢慢變成係一個嘉年華咁樣嘅形式㗎啦。即係咁同你講嗰個美食今年好差，可以咁講。我而家就落定論。啲人都係睇花多。睇花多。落嚟到金桔，好多下喎，都開得幾靚喎。你擺喺度轉啊？我嗰個仲識轉嘅喎。阿姨啊睇得好高興嘅，就佢啦。叔叔啊想買呢盤，好多啊。先後咧，我係喺嗰邊先入嚟啊，行到後邊接翻個老婆。咁前邊仲見到大灣雞跳舞，不過而家應該係大灣雞已經走咗㗎啦。佢係快閃出現㗎，但係呢度咧就真係行花市啦，就唔係嚟睇大灣雞嘅。啲小朋友喺度擺賣咯，扮到靚靚咁嚟買喎。龍咧，阿老闆啊係會幫你將啲花拉翻去路口嗰度嘅，佢唔會同你拉翻屋企嘅。咁你住車陂咁同你拉翻去不得了啦，拉到路口咁咯。到呢度大家都係會慢慢睇、慢慢揀嘅。同埋先頭我嚟都早咗，好鬼熱，個太陽好猛，而家會舒服翻好多。呢個桔好大粒啊，好大個果啊！都賣廣告添，呢個係雙體啊！幸福新村啊，呢度叫做乜？以前啊何濟公藥廠就喺裏邊嘅。我可以飲茶㗎。係，而家咧就變咗宿舍啊！佢哋。大家喺度飲茶。好啊，行下先啦，而家仲幾飽。果嗰啲金桔啊，好靚啊！呢啲水準，因為始終咧芳村係屬於荔灣區嘅，所以咧啲花係特別多、特別靚嘅。唔算貴喎，佢呢邊。係啊，而且佢唔算貴。如果真心係買花嘅咧，其實就係要嚟呢度啦。係啊，真係嘅。幾蚊啫啲蘭花。蘭花10幾蚊啊，分分鐘平過去花市咁滯喎。花市你買得多就好，花市嘅梗係再平啲嘅。花市10蚊都有。10蚊都有。好靚啊！嗰啲蘭花，我哋上年買嗰隻蘭花，今年又唔係一樣得。嗰隻好襟種嘅。好多人買嘅，因為始終呢度咧花檔啊係闊落過西湖路啊，佢可以擺到咁出都冇問題，唔會阻住，咁啊買先開心啊！嗰啲咧買問個價，即係西湖路啊買問個價都已經逼入去。其實係幾辛苦啊！嗰度真係行嘅啫，呢度就真係買啊！擺晒幾靚，呢個係蘭花嚟嘅，好多品種麥蘭啊，嗬，好靚。呢啲都好靚。好靚。幻影啊，叫做，一個海咁，係，全部都係賣桔嘅。朱砂桔係。呢度好多賣花。翻下過嚟呢邊。係。我哋去睇埋個牌樓佢，再作決定去邊度食嘢嚇。終於買咗個狗翻去啦！哎呀，小朋友最高興啊，拖住隻狗翻屋企。哇，大笨象嚟㗎，有發財樹啊，20蚊咋，砌到幾靚，有埋個盤嘅。仙人掌都係20蚊咋。仙人掌咧係一種寓意㗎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嚇？即係避開啲小人啊，吉住佢咁解嘅。我哋終於嚟到牌樓啦！正如先頭影片開始嘅時候所講咧，今年咧就荔灣路嗰個花市組委會唔再擺個花盤喺度啦。
咁啊變咗一個駿馬，駿馬上邊有個大大嘅金元寶，馬上有錢，寓意住前面荔灣迎春花市2026牌樓係一定要有㗎，係唔可以唔擺牌樓㗎。就算係其他區嗰啲細啲嘅咧，你可以整個細啲嘅牌樓，但係唔可以唔搞嘅。而家就搞翻啦，仲有財神出巡添，大家掛住影相。做住翻保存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呢啲係官方請翻嚟㗎，特別開心喎！今年就發財啊，見到係財神嘅，仲有匹靚馬駿馬喺後邊。啊，今晚都仲有燈做。係。我哋去食嘢。我哋而家去食少少嘢先，跟住再翻轉頭啊嚇！哇，特別開心啊！每一年都要行下花市。馬到工程，為咗上年呢度連牌坊都冇啊，跟住俾人鬧到鬼咁樣。係啊，今年幾靚整得，整得好靚啊！要咁傳統先得㗎。係啊，廣州人好傳統嘅。係啊。唉，唔好搞到呢度喺呢度。係啊。獅子改變啊？邊隻獅子改變啊？我聽嚟邊隻獅子咧？越秀公園嗰隻獅子一定要有，但係佢可以得意啲，又或者好似大灣雞咁都得嘅，但係一定要有。今年啊亂咗咁多，舊年係好凍啊！前嗰幾日就凍到不得之了嘅。後面過年突然間啊急降溫嘅。咁我唔好理佢啦，我哋而家去前邊飲個茶先。今年啊一件衫啊。係，好多人都係着短袖嘅。開咗間新酒店喎，吉子酒店。咁係佢華住會即係除咗頂樓嗰幾間最貴幾千蚊咧，佢係已經係比較高端㗎。啊，吉子酒店新開嘅。呢個會更近荔灣路咯，揾唔到啊，只能揾到西門口個吉子酒店咯，440唔貴啊，過年喎，記住會咁樣嘅咧嚇，又會，哎唷，搭 lift 都要排隊喎，冇位啊上邊，阿叔話嚟咗餐廳啦，清水煮乳鴿啊，呢間都可以，呢間都可以啦，不如都唔好諗咯，桂香鴿。行先啦，行先啦，行多2步先啦。有啲位啊嘛，係有位啊嘛，跟住大部隊行，新開嘅食因為以前係食嗰啲雲南菜㗎。哦，係。啊，執位個雲南。就變咗，梗係呢啲先得㗎嘛。嗰啲開珠江新城就得，可能佢發咗達添啊。係啊，可能發咗達㗎啦。至於前邊就係我哋想試嘅其中一間，睇下仲有冇位。跟住有叔叔客。哇！有鬼位。哦，滿咗，值㗎呢度，因為抵食啊嘛。睇下有冇位，唔知啊，坐到咁啦。哇！好啦，我哋又攞咗張飛啊，係要等一個位係嘛？咁啊唔怕等啊，一個位就唔怕等。等一等冇問題，就呢度啦。好似我哋未食過呢間，唔得咁火爆啊！29蚊8啊，沙鍋魚頭啊，蒸魚頭29蚊8啊，乳鴿係39蚊8兩隻啊！哎呀，28蚊8一隻啊！先頭聽見咧有啲普通話口音嘅人嚟到咧，都係為咗隻乳鴿嚟問下乳鴿仲有冇啊，所以先至等位嘅。牛炒滑蛋真係30蚊嘅，揾得咁多人咧。叔仲醒啊，點定菜先，同埋買埋花就上嚟食晚飯。哇，好熱情啊！快揾到座位啦。咁啊呢度係飲功夫茶㗎，呢個係今日最大嘅發現。咁限售啊！我已經飲過啦，大家先頭都知道啊。
我宣布咧，佢係2025年啊營銷最好嘅廣州本地牌子，個個都趨之若鶩，甚至乎咧有人炒到60蚊，炒貴1倍去買。派晒啫喎！咁咧好啦，問題嚟啦，呢個係官方嘅小紅書嚟啊，講清楚係官方嘅嚇。咁呢度咧有一個評論話我笑到依家啱忍住，送給關係不好得的親戚，跟住官方覆佢啊，也可以送給領導。咁其實就大家明咩意思啊？明唔明啊？又或者送俾財務啦，係好好笑啊！笑死人啦！佢話下邊啲評論咁啊，呢個又買咗啦。我哋廣東人先會覺得難，因為我哋印象中係薑葱雞係咩味噶嘛，外省人係唔知咁咩味噶嘛。係啊。一水一滾就到你呢度啦。好啊，好啊，都係飲翻茶穩陣啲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叫翻啲傳統啲嘅嘢食啊，咩雲吞麵啊、乳鴿啊嗰啲啊，係啊。老婆咧就話白切雞咪搞住，過幾日先，因為聽晚都有白切雞食噶啦，飲啖茶頂頂佢。邊個又發明白切雞牛奶？咁所以咪話佢營銷叻咯。6666。攣都攣唔切㗎。我睇住佢一吸落去，跟住就走去。好在近個垃圾桶8蚊一佢。咪攣落地㗎，你都冇計㗎啦。唉，完全吞唔落口，未曾食過咁難食嘅嘢。諗起琴日嗰度嗰啲喺北京路嗰啲人仲要排隊買。試過算啦。試過算啦，係有個芝字嘢咧，個口咧仲會有嗰啲薑葱味出緊嚟，哇！好刺激。官方話咧，接落嚟仲有呢啲味嘅。我唔係搞我，下次。班沙涼茶風味牛奶啦，黃燜雞牛奶啦，廣式豬肚雞風味牛奶啦，同埋勁啊紅燒乳鴿風味牛奶。呢咯，嗱呢個又係賣牛奶嘅，呢個係官方㗎，晨光牛奶，有金沙紅米腸牛奶啦，龍江豬腳飯牛奶啦，沙蟲粥牛奶啦，光明乳鴿牛奶啦，五指毛桃焗雞牛奶啦。五指毛桃牛奶都可以，但係唔好焗雞。哇！加嗰啲雞可以加到肉味落去。呢個係官方㗎嚇，講清楚先，唔係 AI 圖嚟嘅。其實佢啊，譬如好似啱先你啊，先頭話佢營銷叻係真係冇講假嘅，連便利店都賣埋啦，便利店都有賣啦，咁樣合一盒㗎，仲有貼紙送添啊！仲有人發明一啲新嘅食法，就係攞去煮麵，咁啊同香港特產啊日清嘅出前一丁一齊煮，仲有每一步嘅煮法添啊！哇，燉蛋啊，死咯！或者咁樣會好食啲咧，係嘛？鹹啊嘛！係呢個話買咗4箱，淨係飲咗1盒。但係咧，呢個咧就話攞嚟配即食麵就好好味啦。花市仲炒到50蚊1箱添。我哋喺現場啊派埋俾人，費事浪費。仲勁日式拉麵，所有步驟列晒出嚟，仲要炒下佢。派俾人咧，叫佢攞2盒都唔要啊，係嘛？個個都係攞1盒嚟。炒嘢佢未試過，但係佢試過就覺得，嗰個阿姨咁衰嘅。個小朋友其實應該冇乜所謂，反而如果係即係成日食慣白切雞，就真係會覺得奇怪。擺掉佢，我哋一掉位嘅。送咗上嚟，我哋等咗1個鐘頭都有，即係只不過又唔趕時間咁就算啦。過年都係咁嘅，蝦餃啊！今日仲有冇打折？應該冇啦吧？唔知啦，有。唔理㗎啦嚇。得唔得㗎蝦餃？等咗咁耐，即係等咁耐都仲要。冇問題啊，即係品質係冇問題啊，等得耐係一回事。
個熱啊嘛，熱，因為農曆新年放假，老細又唔捨得俾 OT 加班費，咁咪做嘢人少咪慢咯。一個服務員一個輕。係啊，一個部長就落單，部長走咗啦，一個斟茶嘅，一個上菜嘅。都可以啊。還好，味道仲可以嚇。有啲蝦味。隻蝦仲幾爽添。係啊。點樣？哇！食齋喎今日。好啊。係呢種粉嚟嘅。咁啊，咩啊？你唔好食得咁滯啊嘛。係啊，過年係咁嘅啦。過年啊，有幾日俾你食啊？係。有啲韭黃咯，咪有個湯。可以減麵嘅。係可以減麵嘅，我哋冇減麵啫。有揀有雲吞嘅，我哋冇揀有雲吞嘅啫。白飯係自己去攞嘅要，過年係咁嘅啦。怪唔得先頭嗰個阿叔落去，佢話：冇位啊咁啦。夠清淡，好嚟到呢個時候，乳鴿終於到咯喎，就係等佢嘅啫。食得未咧？食得啦，呢一批乳鴿啦，再遲都冇啦。咁即係至少咧係即係上菜慢啦，但係至少咧佢唔會喺廚房等咗好耐。包括幾樣都仲係熱嘅嚇。第一樣接受唔到嘅，即係如果我哋一個餐廳第一樣接受唔到嘅凍難食，呢兩樣係一齊嘅，係最需要呢兩樣嘅。咁然之後咧就係等得耐。香爐快手啊！幾好食喎又，呢個係沙薑味㗎。呢個有少少沙薑味嘅，但係佢係紅燒喎。有少少香茅嘅味，喂幾好食喎又，都食得等㗎嘛。係啊，我哋先頭講，如果7點半都仲未有嘢到就走啊，因為冇食過人嘅嘢㗎嘛我哋。咁但係其實都冇問題嚇，8點就一定走㗎啦，咁啦。等到又飽等到其實先頭我哋幾飽嘅。因為飲咗嗰支嘢咁，幾好食啊！呢個香茅味又幾好啊！哇，好香茅啊係。係啊，係嘛？幾好，諗唔到。誇張。好彩我哋唔係好趕時間嘅，不過過年都係咁啊。其實我哋預咗㗎啦嚇，接受唔到咪去食麥當勞咯，最尾埋都係呢個數。2隻乳鴿喎，又有蝦餃喎，唔知點解減咗20蚊啊！就唔好理佢點解啦。隔離呢間都係坐到滿，大家都係求揾個地方坐下食下嘢，團聚下咁解嘅啫。我翻去一日又翻嚟。而家我哋行翻去坐地鐵啦，我哋行翻去彩虹橋坐地鐵，咁即係又再行多一次巴士㗎啦。咁啊睇下夜晚巴士係點啦嚇，大家。咁啊行埋另外一邊，因為我哋先行過兩邊嘅，但係另外個人，我哋啱食完飯出嚟等電梯等咗2輪啦。而家我哋行翻去巴士。平時呢度嘅隨便揀㗎嘛。係啊。即係都冇咁滿㗎嘛。哇！睇車。已經要人流管制咯喎！哇！再多啲人佢就要開放呢個係公共場所嚟入去疏散人流嘅，呢個係少年宮。呢邊就坐巴士嘅。清咗部。係啊，啲電雞擺到滿晒嘅。我諗再惡劣啲，要將中山路封埋路先得㗎嘛？但係中山路唔封得路㗎，有幾條路係唔封得㗎。超級多人，嗰度係去龍津路個方向，全部都係人過馬路。咁好耐未見過荔灣路咁多人啦。哇！前邊呢度過馬路幾多人？
咁啊，再行下夜晚嘅花街啊嚇！呢個花街咧，好處咧就係地鐵站好方便。譬如話我哋行前少少就係陳家祠地鐵站啦。咁啊，如果好似先頭咁樣行翻去路尾咧，就係彩虹橋站。行咗一半，我哋而家行埋另外一半佢。真㗎，係啊，跟住就坐地鐵。係啦，要人流管制，管制住一個方向。哇，開咗燈真係好靚喎！哦，真靚喎！係開咗燈真係好靚，同埋夜晚涼爽咗啊！先頭我嚟到嘅時候好熱好熱，哇，超多！哦，真係靚喎，真靚喎！所以個個嚟影相啊！靚女都話人山人海，哎呀，但係又好開心咁咯。朝頭早冇人乜滯喎。係朝頭早熱啊嘛，到夜晚開燈咪靚咯。食完飯啦，梗係朝頭早唔靚嘅。係啊，而家到夜晚係靚啦，仲有唱曲添。牌樓真係靚咗好多。先頭我哋入嚟嘅時候，好多市民都話：梗係夜晚先靚㗎啦，朝頭早行咩啫？係啊，佢講得啱㗎。到夜晚，哦，開齊燈。咁同埋咧，因為荔灣區呢度咧比較空曠啊，後邊又唔會有太多燈，呢度影相啊更靚咯。有個老婆已經唔知行咗去邊啦嚇，佢話唔緊要啦，已經同佢講好咗係喺後邊地鐵站等㗎啦，真多人真多人。你仲未開課嘅咩？你夜越多人啊！越夜越多人，所以大家以後咧，如果翻嚟廣州遊玩啊，咁我俾一個推薦大家啦。荔灣路花市夜晚嚟，因為佢夠闊啊，咁一頭一尾就係地鐵站嚟㗎啦，你唔會太容易行錯路㗎。西湖路咧，朝頭早去就算啦嚇，咁樣我哋要行上去上邊啊。而家大灣雞應該唔俾佢出嚟㗎啦，因為再出嚟咧，一空洞咧，嗰啲人潮集中咗咧就唔好嘅。咁但係荔灣區咧就唔似話越秀嗰啲行到一半叫你快走啦，咁啊唔會推住啲人潮走，就會俾你慢慢行咯，慢慢睇咯。哦，蚊啊！個人得咁多人啦，18蚊一杯，即係應該係一槍啦，嗬。小朋友仲騎膊馬添啊，開心啊！荔灣區啊，荔灣路都咁多人啊，北京路啊，不得了。係啊，我諗今日北京路會更多人。有特別開心，尤其今日咁溫暖，到而家傍晚啊舒服啊！短袖又得，薄外套又可以。賣緊七彩蘭花，但佢寫住別摸我咯。先頭我有經過，但係冇睇咯。咁同埋咧，先係喺嗰個位置咧，撞到我媽媽嘅同事啊，舊同事啊，都唔認得啦。發俾我媽，佢係認得咯。喺度會好容易撞到熟人啊！超級多人，仲推埋 BB 車嚟。買玩具喺度等啦，好開心咁樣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咧，就係嗰幾個快餐店啊，同埋咧前邊啊係會有美食集市㗎。咁啊，唔知而家俾唔俾佢開啊嚇？我哋睇下先。大家都係有買花㗎喎，買花買劍蘭，但係咧感覺啲燈咧就可以再光啲咯，再光啲會更。老婆醒目啊！佢話呢個位咧原先係停電雞嘅，而家都清走晒，梗係啦，仲停喺度，禁止停放。哦，好靚喎！嗰啲燈，2蚊一個咋，呢個小朋友賣嘅。睇下咧，騎緊膊馬啲小朋友咧，睇見就想買嘅，會咁得意呢個。不過可惜係風車造型啦，所以荔灣路花市最開心就係咁啊！
有人買，有人賣嗰啲又唔係為咗人發大財嘅，咁啊賺封利是仔咁解嘅啫。同埋真係好過癮，但係今年比我想象中係好多人，因為小朋友仲掛住先頭嗰個風車，但係應該落唔翻嚟同佢爹哋講。全部都係人，哦，多人喎，好多人啊呢度，好緩慢咁，係好緩慢行緊，地鐵站都唔知點入去嘅，因為再行去後邊咧就係西環路㗎啦。咁如果要去坐地鐵啊，陳家祠咧喺呢度轉過去都得嘅，好靚喎個劍蘭，仲有銀柳。小朋友幾開心，有收穫啦！佢係要揾你呢個大財主喎，大財主咧就傾頭先同人㗎嘛已經。個馬好靚，呢個好靚，路馬。呢個啫，係咧。我話俾你聽，賣風車嘅，仲有賣個錘嘅，呢個錘係咩球隊啊？貴喎，唔知啊。嗰啲小朋友唔落嚟嘅。小朋友難度下佢啫。經驗咪都係。好聽好多人啊！聽晒，睇住啊！小心保護你。呢種情景好多年未見過啦，已經。不如上去啦！好啊好啊好啊！我哋上翻去上邊，人行道行啦。震撼過西湖路花市，不過琴日我哋西湖路花市係晏晝啊，所以唔覺多人咯。好開心！呢度仲有唱歌添，才藝表演喎。睇一下，有掛件有件貨睇下。呢個就係荔灣路花市最開心嘅地方，睇下啲小朋友賣風車，佢仲有才藝表演，買啊咁高興，唔買都一樣高興。我未見過荔灣路咁多人，第一次見荔灣路咁多人。揾到位，不過入到去有位係有啊，但係哇等成個半鐘啊！老婆講緊今晚餐廳就好火爆。依家有位啦嗱！而家先至有位，而家已經8點半啦，有位係好正常嘅喎。咁再嚟前面呢度咧有個美食集市啊，我哋未必會入去啊，一來我哋已經食飽啦，二來怕多人啊。但係咧去門口望望係冇問題嘅。兩邊行。係小朋友都係上翻嚟行好過啦。哦，仲有個辣姑姑添，入到去啊！嗯。唐銘廣場呢度叫做有個市集嘅。今年嘅選擇買啲鯛魚燒啊，仲有乜嘢啊？食嘢㗎啦，食嘢啊！哦，即係佢哋已經喺度第4年㗎啦，賣飲品啦、菠蘿冰啦，係啊，美食市集，但係入唔到去咯。呢個入邊仲唔得入去？多人雞蛋仔最火爆。哇！做唔停啊，老細。後邊係做緊奶茶，有 cream 嘅喎，哦，好生意。喺呢度呢啲美食集市。嗯，呢啲先係美食集市啊嘛。好靚喎！食美食嗰啲啊，寧願揀呢一種。嗯。千祈唔好揀啲魷魚串。係，但係魷魚串就不如麥當勞好得多得多，呢啲就好啊。不過太多人啊，正正經經啊，係嘛？好細啊嗰條人都好啊，嗬。呢度開始少啲小朋友賣嘢啦，
先頭嗰度係最多嘅。咁佢哋管理部門係會集中管理，又唔會話唔俾，但係又唔會話你自由發揮咁嘅。呢度係寫大字，寫福字。到底有幾多人嚟到廣州啊？係啊，仲有好多外地遊客咧，又我成日刷到啲遊客喺度講話嚟廣州着咩衫啊？去邊度食啊？咁樣你而家嚟廣州去得邊度食啊？開始我哋見到嗰啲內蒙古嗰啲咧，咁就差唔多知道餐廳冇嘢食㗎啦。後邊賣牛雜嘅，澳門咖喱牛雜，咖喱牛雜。呢度係水煮魚，水煮魚冇乜人喎。呢個人士都過嚟趁下熱鬧啊，一家幾口咁幾好，帶埋小朋友嚟。茅根竹蔗水、腸仔都賣晒啦，就齊蛋咯。依家咧又嚟翻呢個瘋狂牛奶呢度啦嚇，再行前少少就係牡丹樓。哦，皇上皇啊，仲有幾景佢寫3代人都比拉，呢個係真皇上皇㗎，唔係食字嗰種㗎。係。呢度好啊嚇，好生意啊！我哋食咗嘢啦，呢度好啊。平時行過都係好火爆嘅。煲仔飯啦，新開無耐嘅啫，幾鬼多人啊！就係麥當勞呢度啦。呢度我未入過去。入去睇下我哋。仲有冇大灣雞？應該冇啊，唔俾佢放出嚟嘅應該。入去睇下。哇！好刺激啊！嘿。都仲有啲小朋友喺度賣嘢嘅，同埋嗰度賣雪糕啊！聰明啊，咁樣賣雪糕。咖啡賣添，正啊！好開心啊！嗰個姐姐噴嗰啲泡泡噴咗一個晏晝，我先頭睇佢噴嗰啲泡泡。行啦，咁啊繼續往前行咧，前面就係 KFC 啦。咁 KFC 咧就應該唔會放隻大灣雞出嚟㗎啦。哦，呢度做咩？拍馬屁啊！哎呀，嗰啲小朋友喺度拍馬屁啊！今年馬年啊嘛。哦，拍馬屁啊！馬屁啊，唔係大灣雞啊！好搞笑，啲小朋友最開心。你係咪想去拍啊你？哇！走咗入去翻唔出嚟啦。你拍完馬屁之後咧，繼續往前行。咁前面就 KFC 嚟嘅，有個杯嗰度。呢度仲會有大灣雞賣嘅。呢度賣大灣雞。賣大灣雞，盲盒咯又係，做到咁靚喺度賣嘢啊！呢個係賣一啲冷毛織嗰啲花嚟嘅，亦都唔貴，9蚊9一支我見到。肯德基喺度賣棉花糖咯，應該唔賣嘅，佢係送嘅啫。咁啊，大灣雞係唔會再出嚟嘅啦。大灣雞已經，因為而家人流量太大咧，佢再出嚟咧就會有危險㗎。咁啊，先由大灣雞我就喺呢度睇大灣雞啦嚇，呢度。咁啊，個大灣雞咧就喺度撞嗰個啷啷咯，有一個啷啷都收埋啦，好刺激啊！讓一下，讓一下。我哋話個個喺度做咩啊？我就見到佢頭頂個光。頭先。大家你向一面
入到嚟啊？哇！大灣雞同肯德基 crossover， 全部都係人啊，好紅啊！啱啱出現啊，大灣雞，你攝唔到入去啊！老少咸宜啊，大灣雞。係啊，都係市集嚟㗎呢度，就係加油站隔離嗰度咯。逼唔到入去咯。呢度就賣緊咖啡 ，KFC 嘅咖啡。可能已經沽清啦，呢個啷啷啦。先頭嗰隻大灣雞咧，就攞個身喺度刮嗰個鐘啊。咁啊個意義咧就係好運降臨，普通話咧變翻廣東話食字就係好運降臨咁解啦。做下個小朋友要排隊嘅。哦，姐姐送禮物啊，免費啊！同埋都係會有外國人嚟㗎咯，佢哋都係中意食呢啲嘅。好啦，我唔講啦，因為卡咧都已經滿啦，影片亦都係比較長啦。咁啊，大家咧中意嘅話，自己翻嚟玩，仲講得切嘅睇呢條影片嘅時候。咁如果實在冇辦法咧，明年翻嚟 OK 嘅。咁啊，記住 book 定啲酒店咁啊可以㗎啦。大家記住我嘅推薦就係朝頭早就去西湖路花市，夜晚就嚟荔灣路花市，咁就得㗎啦。見啦，拜拜啦！祝大家新春快樂啊嚇！咁啊，我要去坐地鐵啦，但係個老婆又唔見咗啦，拜拜。